今日下晝我哋喺南京飛返嚟香港，到香港上空嘅時候，大約係下晝4點鐘。冇幾耐，我見到啲好靚嘅雲海噃。哇！近望嘅時候，好似一群羊咁噃。飛咗冇幾耐，竟然見到海上面有啲風力發電嘅裝置。再過冇幾耐，我哋開始睇到香港嘅地貌啦。睇落呢度好似係大浪西灣同埋鹹田灣咁噃。繼續過嚟，應該就係西貢郊野公園啦。冇幾耐，離遠見到睇落係塔門同埋高流灣，佢哋對住嗰個哚哚就係灣仔營地啦。再飛過嚟，我哋可能會睇到針山同埋馬鞍山嘅山頂嘅。喺呢度呢，我哋望落去就睇到榕樹澳嘅海水養殖場，呢一個係香港最大嘅海水養殖嘅場地嚟嘅。冇幾耐，我哋開始望到船灣淡水湖喎。呢個淡水湖呢，係為九龍同埋新界供水嘅。而家見到嘅應該就係三家村同埋馬屎洲啦。離遠喺左邊有一點特別大嘅白點，應該就係慈山寺嗰個觀音像。哇！離好遠都望到佢啊！有一堆白雲經過，遮住晒。一過咗白雲之後，睇下係咩嚟先。哇！有條咁長嘅山脊，睇落可能會係大霧山都唔定啊！冇錯啦，睇到呢幾個白色嘅雷達球，就知道呢度係大霧山嘅山頂啦。喺大霧山望出去就係八鄉一大笪元朗嘅平原，
睇下見唔見到石崗機場先，開始見到咯喎，一條好直都幾闊嘅跑道，我哋見到啦。漸漸我哋見到河背水塘嘅出現。河背水塘最突出就係佢中間嗰個小島啊！嚟到呢度，我哋開始見到全港九最靚嘅一個水塘——大欖涌水塘啦。大欖涌水塘呢，由於佢個水塘裏面佈滿咗啲小島，所以又被稱為係千島湖啊！哇！大家欣賞下呢個千島湖嘅景色，真係非常之靚。大家認唔認得呢條公路啊？佢就係喺幾十年前起嘅屯門公路啊！哇，嗰啲彎角係好犀利㗎。跟住冇幾耐，我哋見到一個黃金海岸，大家都認得嗰個酒店啦。黃金海岸之後應該就係青山灣啦。遠處嗰邊呢就係青山灣啦。一路去到屯門海岸一大笪嘅大廈，亦都見到屯門碼頭噃。離遠見到美樂花園啦，就喺嗰笪大廈嘅尾嗰度，跟住佢旁邊有個沙灘，呢個沙灘就係蝴蝶灣沙灘啦。我哋差唔多到機場喎，應該。但係仲有一個香港好有特色嘅孖煙通，我哋一陣間可能會見到嘅。嗰個應該就係青山發電站，係由中華中電管理運作嘅。而家呢開始見到啦，佢嗰兩支孖煙通呢，有成幾十米咁高，喺踏石角嗰邊㗎。即係龍鼓灘嗰度呢個都係香港特色。開始冇幾耐，我哋開始降落啦。而家你睇到飛機已經去到跑道嘅上空，經過咗呢個斑馬線之後，冇幾耐呢，飛機就着陸㗎啦。不如俾大家重溫一下正話睇過嘅景色。呢度就係塔門同埋高流灣啦。跟住我哋就睇返大欖涌水塘千島湖嘅美麗景色，
我特登影咗好多張相，係希望可以睇得到更加清楚。呢度就係屯門公路啦，黃金海岸。青山灣一帶，屯門海岸一辣嘅高樓大廈同埋屯門碼頭，再過去就係蝴蝶灣啦。今日嘅片到此為止，多謝各位。